OK，大家好。咁我哋今日試下用個 Packet Tracer 去創建一個Star 嘅structure 啦嚇。咁首先我哋咧就係需要有幾部 PC 先啦。咁我哋 create 三部啦，三部 PC， 0號 PC、1號 PC 同2號 PC。OK，咁我哋要做個 Star， 咁我哋要有個 switch 嘅，係啦。咁我哋就 create 一個 switch 喺上面啦。咁我哋就connect 埋佢哋啦。OK，咁而家你會見到咧，咁個 switch 呢一邊咧，呢三個點咧係橙色嘅，咁為之佢仲未connect 得到嘅。咁因為佢哋建立個 connection 咧係需要啲時間啦。咁我哋就係喺呢個時間之內咧，咁我哋就爭取時間就係create 翻assign 翻一啲 IP 俾翻呢三部機咯。咁首先第一部機我哋就因為喺個private network 入邊啦，咁我哋就俾翻一個192.168.1點，我哋由11開始啦，11。OK， 咁1號機我哋就叫做12啦，192.168.1.12。OK， 好嘅。咁2號機，咁我哋叫13。192.168.1.13。OK， 咁啲 IP 我哋就晒啦。咁亦都見到個 switch 個 connection 係已經係建立咗出嚟。咁我哋可以而家嘗試下去 test 下啦。咁我哋試下用0號機去connect 個1號機啦。咁我哋開個 command prompt 出嚟，咁就係 ping 192.168.1.12啦。1號機就先係用12嘅。咁大家見到係成功connect 到㗎啦。咁 OK， 咁我哋可以試埋個simulation 啦。咁我哋試下呢次用我哋由2號機啦，2號機我哋俾個 packet 1號機。OK， 咁我哋試下。OK， 咁去到個 switch 嗰度啦，咁佢就 switch 就訂俾1號機啦。咁成功訂咗，咁acknowledge 翻轉頭，俾翻2號機話佢聽，已經係收到啦。OK， 咁我哋今日嗰個建立係成功咗㗎啦。咁多謝大家。